啦。但係如果假設你一年揾到200萬，你覺唔覺得叫成功先？嗰一年唔好講一生人啦，因為點解？如果一年揾200萬，然後另外嗰10年都冇揾過錢，其實冇乜意思嘅，係嘛？喂，呢個世界有好多呢一類嘅人㗎，風沖茶。跟住就成日不停咁同你講，哇！我以前啊幾犀利啊！我以前啊，咁啊真係死得啦，係咪？舊成嗰嚿屎。但係確實，我哋會知道有夢想 ，OK， 能夠係達成嘅人唔係多。原因呢樣嘢唔係因為佢有幾叻嘅學歷或者有幾老資格，係咪先？你睇我都唔夠。Angel 跑得咁快，所以我連歲爬大過去啊！我學嘢好似係多過去啊，嚇咩都話識咁樣，但係就係冇呢啲衝勁。呢個就係對嗰件事嘅衝勁。咁當然一樣嘢咧，呢個唔係等於我嘅承諾，因為我冇承諾到啊嘛，當時係咪？我即係讓佢發生啦咁樣。係啊。仲要喺呢度，如果你再承諾埋，哪怕如果我再承諾埋。咁我當然我對佢自己有承諾嘅，我都係推啲咁樣，因為我始終要俾我嘅生活要 balance of life 嘛，係咪？又要幫到人，又幫到自己咁先得噶嘛。好啦，咁啊取決一個決定，你做咗個決定，你做咗個乜嘢嘅決定？如果你做咗個決定，就好似我咁樣，得㗎啦。總之我就係隨意揾到錢，其他嘢 Billy 幫我搞掂啦。嗱，我 make 咗咁嘅 decision， 咪咁嘅 decision 咯。所以我兩個 account 咧，我得我有其實有4個 account 嘅，不過咧我主要積極咧係兩個 account 嗰度。兩個 account 咧都唔係我揾好多啫嘛，都應該揾咗，我相信60萬應該有嘅。哇！一個禮拜返1日啫喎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一樣嘢，喺同一個時間，我當呢個係一個投資。有個人佢叫我攞29000幾蚊出嚟。佢就話俾我聽一樣嘢，3個月之後 ，OK， 你攞翻29000幾，佢會每一日派唔知幾多個%。